大家好，喺個車度拍片好少喎。咁咧就因為頭先咧放咗工，而家啱啱放工其實。咁揸車有啲攰啊，所以我就停咗喺 service 站嗰度咧。咁就瞓咗個靚覺啊，即係又唔係好耐嘅，10零20分鐘，所以而家就好精神。我今條片嘅係講咩咧？我即係發覺一個好有趣嘅嘢，呢個樣嘢同大家去分享一下。係香港人咧喺職場裏邊啊，嗱當然啦，我唔知道係咪所有人都係咁，但係我遇到即係唔同公司裏邊香港嘅同事咧，都會有一啲咁上下嘅嘢喎。見個陰陽面添，哇好大啊，好晒啊！咁啊，係咪咁啊好啲啊？咁咧就好笑嘅，其實嗱，咁啊其實你要知道咧，咁我喺個貨倉裏邊做啦，貨倉裏邊當然少異性啦，日間有嘅，下晝班有嘅，咁咧通宵班咧基本上就冇乜女人做，但我哋咧近來咧多咗個女士出現咗喎，咁咧就係一個烏克蘭溝德國嘅，即係一個混種嘅女性，哇！咁令到咧我哋啲同事咧，即係特別係一啲 team leader，咁好幾個 team leader 咧，就成日咧都圍住呢位女士咧，哇！聊天啊，傾偈啊，咁即係。咁咧，我哋幾個香港同事咧就叫佢做契媽，咁我就冇問佢點解叫佢做契媽嘅。哇，好得意喎！香港人咧有個特性咧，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，係好中意幫人改花名嘅喎嚇。咁改啲花名好笑啊！當然啦，我哋呢個有個契媽啦，我哋有2個 team leader 咧，一個叫陳百祥啦。一個叫校長 ，OK， 咁咧，咁我哋同一組人咧，咁我而家負責 loading 啦嚇，即係啲人執完貨之後咧，我哋要將佢包好啊，放好 label 咧，就要準備啦，load 上車度。咁loading team，咁我哋 loading team 裏邊咧，即係近來咧，咁多即係除咗我哋 loading team 咧，咁出邊 team 咧，咁即係做執貨嘅咧，都多咗幾個印度嘅同事，男人嚟㗎嚇。咁而呢幾個咧，佢哋都係朋友嚟㗎，我相信。咁五六個，咁好過癮啊！即係咁咧，我哋嗰啲香港嘅同事咧，又幫佢哋改咗花名喎，亦都好接近佢哋嘅性格㗎。一個咧就叫慢叉，大家都知道啦。我哋好多時對印度人咧都有呢一個咁嘅名稱嘅，乜叉咁樣嚇。咁咧就咧，咁咧我哋有個叫慢叉，有個叫快叉，有個叫肥叉同瘦叉，有一個咧就冇個叉字啦，就叫慢車。咁我哋睇咧就點樣咧？快叉咧，佢真係好勤快，但勤快到咧成日咧就左撞右撞。咁咧因為有時揸住個車咧，佢會即係個車啊、鏟啊，或者會揩到隔離啲貨啊，令到嗰啲包裝咧會碎，即係會裂開啊。咁啲狗糧就跌到一地都係。好多時佢做嘢咧係快，係勤快，好勤快，但係咧就好衝動下嗰隻。所以咧就變咗咧就。係 OK 啊，但係就成日都咩咯，成日都即係有好多呢啲咁嘅即係蝦碌嘢咯。咁另外個慢叉，咁慢叉咧真係笑到你死，佢嗰種不問世事嘅做人態度咧，哇真係嗱。咁我哋咧嗰啲要將嗰啲貨咧包膠噶嘛，即係纏起啲膠啊。咁我哋用啲機嚟纏噶嘛。咁咧，我哋咧就一個人咧，我哋咧就會睇3部機，
做完呢部女就啱揼揼住。其實知唔係咁辛苦嘅，好清閒嘅。我哋睇住佢，咁會唔會有啲即係因為啲貨咧有高有低噶嘛？有時係咪？有時嗰度佢哋啲 sensor 咧，明明啲貨冇咁高嘅，佢就 detect 到鬼咁高，咁啊搞到啲嗰啲咁嘅膠咧，即係掉咗上去，我哋點樣撳翻佢落嚟啊？咁樣。咁呢個慢叉咧就好過癮嘅，佢就不問世事嘅，佢淨係望住自己部機，一部機，其他啲機咧，無論係前緊又好，停咗又好，跌到一地又好，佢咧係咁一眼尾望一望，就唔會繼續處理其他嘅喎，佢淨係處理自己嗰貨。點會揾一個人咁高人工啊？我哋大家都知道啦，12磅幾啦嚇，就算我哋最低工資12磅幾，哇！即係揾你翻嚟，點會睇一部機先得㗎？哇！但係佢嗰種不問世事嘅態度咧，即係令我哋非常之欣賞啊！真係，即係我唔得㗎喎，我就算見到明明唔關我事都好啦，譬如有個人揸車咁樣揸，因為速度快啊，喺個板度跌咗啲嘢落嚟啊，咁樣我都會走埋去呢度幫佢執，縱使啦，我係繁忙緊。啊，佢真係可以真係不問世事嘅，咁啊亂叉咁嚟啊，真係啊，有時快叉就亂叉咁嚟，慢叉就不問世事，好過癮嘅。咁啊，當然咁啊，我又未問我香港同事點解呢一個叫做校長，呢個叫陳百祥。咁咧就陳百祥咧就真係好經典嘅，即係咧佢係一個年輕人啊，但係佢係 team leader 啦嚇，即係高級過我哋啦，佢係着橙色嘅反光衣嘅。咁咧佢就可能真係外國人唔係咁中意沖涼啊，佢着住件呢啲咁嘅褸，嗰種體味咧都會散到出嚟，仲係好鬼誇張啊！我係點樣形容佢咧？佢好似將兩隻死咗2個禮拜腐爛生蟲嘅死老鼠夾喺2個架底一樣，哇！散發好濃烈嘅味道。其他嘅人咧都會噴香水嘅，即係好明顯佢哋有噴香水嘅。但係呢位陳百祥啦就冇噴香水啦，當然，哇！濃烈到咧，你真係頂唔住啊！其實你企喺佢離開1公尺就已經開始聞到味道喎，哇！所以咧佢就成日都揾你過嚟同你傾偈啊咁樣。咁我哋咧仲有一樣嘢過癮，咁呢個陳百祥仲有一樣過癮嘅，佢好中意學廣東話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 loading team 咧，其實我哋有個好大嘅擴音機喺度播喇叭播歌噶嘛，通常播英文歌啊咁樣。咁近來咧就成日都播廣東話歌，哇！無論係陳慧嫻啊、張國榮啊，或者一啲國語歌啊，即係乜都播。咁啊，我哋所以咧就做起上嚟嘅時候，感覺有幾鬼過癮，即係有啲國語，即係有啲中文我哋所熟悉嘅歌啊嘛，都幾好玩啊！不過就呢間公司咧，近來好似我感覺到佢開始 cut cost，所以咧就嗱，因為你都知道我咧，我之前我又負責 training 啊，我已經幾個月冇新人 training，因為公司冇再請新人啦。咁咧有啲人走咗都唔請新人。以前咧我好記得我去 training 嘅時候，每個禮拜都有人俾我 train 嘅，即係無論係早班、晏晝班，甚至乎通宵班啊，都有人 train 嘅。咁咧就奇怪喎，近來真係冇晒人 train 咯。咁啊感覺到公司係 cut 緊 cost 啦，咁啊盡量減低個 cost，想賺多少少啦，同埋我哋嘅工黨咁又加咗 NI 啊嘛，咁啲公司嚟講個負擔咪又重咗咯。咁啱啱上個月又最低工資又加咗啦嘛，咁佢哋喺對佢嚟講，咁一間公司100幾個倉，淨係做倉啊，有經理啊，又成咁啊，又 team leader 啊，90幾樣嘢，你諗下佢咁加一加，佢嘅人工都唔少啊，係咪？即係個個都按比例去加。變咗佢哋嘅負擔咧，真係好重。我哋執貨啫嘛，其實。不過 anyway， 21號咧就要去咧新屋度咧，就會有個人咧就有個 home tour，就講俾我聽啲總掣點樣用啊，
個 boiler 點樣用啊，個水掣、總掣、乜掣、物掣點樣用啊，會教我點樣用嚇，即係成間屋咁樣。個 alarm 又點樣啊？嗰啲 radiator 點樣啊？點樣中央去調控啊？呢啲咁嘅嘢。咁然後咧27號，再下一個禮拜即係正式收鎖匙啦。到時咧我一定會拍條片咧，就俾大家分享下我嘅喜悅嚇。OK， 今日條片咧講到呢度，我諗我諗我恰多10零20分鐘啦，咁我就會揸車翻去噶啦。OK，拜拜。